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。有冇搞錯啊，龍？咁有啲網民咧就問我，阿周文峰嗰個 skit 咧，你可唔可以做一個廣東版嘅 version 啊？咁樣當然可以啦，大家中國人嚟噶嘛，點解唔可以啊？其實講翻嗰段好簡單，我同學就即係一齊長大嘅，咁咧。我阿媽同佢阿媽咧就好 friend 嘅，咁周文峰係我啲 family friend 嚟嘅，即係喺即係大家都唔同學校，佢大我年半到啦。咁以前就成日都過佢屋企瞓嘅，咁holiday 又去玩啊，又即係一齊聽下歌曲啊，即係佢阿姨又會寄啲帶俾佢啊，咁我阿姨又會寄啲聲帶俾我啊，變咗我哋成日都一齊即係交換歌曲聽啊，同埋剩咯。咁阿媽就不嬲都想我過去同文峰一齊嘅啦，因為佢係一個好點樣講啊，一個好乖同埋一個好gentleman 啦，即係佢將來都會係做一個 blue collar 嘅啦。官仔骨骨啦嚇，咁斯文啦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阿媽想我學佢，因為佢學歷又好，咁個人又斯文，係啊，咁就即係如果跟佢嘅話，就有啲好嘅 influence 咯，係咯係咯。呢個好嘅影響咯，對我嚟講嚇，阿媽就好樂意嘅，俾我過去嗰度瞓嘅，咁就一齊玩，講到有一次，我哋開始就因為佢就大我2年，咁就我去中學開始就到11年班定12年啊。都唔係啊！嗰陣時仲係中3、中4嘅啫，係咯，咁嗰陣時佢都升學啦，咁開始分開啦，因為即係佢住北邊上，跟住佢間屋啱啱起好，佢以前住我呢邊即係呢邊噶嘛，以前就可以即係多啲聯絡啦，因為佢住得遠嘅問題啦，咁就變咗佢就唔可以即係成日一齊見咯，間唔中都有通下電話嘅，以前都仲Auntie 阿文峰喺咩度啊咁樣，但係而家唔係咯，因為佢住得遠啊。咁 anyway 佢有一次就 call 我，跟住就因為佢已經攞咗個 P 牌啦，P 牌即係 temporary 即係暫時性嗰啲車牌咧，即係我哋以前澳洲淨係得1年嘅啫，即係你考咗個 L， 即係跟住之後咧就有一個 P， 咁P 12個月嘅啫，你擁有佢12個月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去 full license 噶啦，即係成個 full license 啦，即係全牌啦。咁 anyway，咁有一次就即係未講佢嗰單嘢之前咧，我講俾我聽，我哋點樣失散同埋分開啊？就係咁嘅。未發生嘢俾佢之前咧，就發生喺我個身上。咁咧我就經歷過一個黑社會期間去屈我錢。個情形就係咁嘅，我就喺個機鋪打機啦，放學你知啦，僆仔嗰陣時成日去打機噶啦，咁我打快打旋風2啦嚇，即係嗰樣嘢都令到我而家都係如果冇呢樣嘢出現嘅話，我可能都可能有錢啲不過 anyway，我喺度打機啦，你知啊，快打旋風好多人打噶嘛，嗰陣時有好多海外學生過嚟啦，喺香港過嚟又多，韓國又多，係咯，係咯，即係變咗好多唔同嘅人啦喺度啦，嗰陣時黑社會就滲入得好緊要嘅喺嗰陣時，因為佢哋嗰陣時有幾個字頭嘅，不過咩字頭就冇講啦，不過佢就即係去所有啲機鋪啊同埋剩啊，就係專屈細路咯，咁點樣屈細路法咧？我就係話俾你聽，我分享呢個經驗俾你聽啦。咁我喺度打機啦，咁打完機咧，有條友同我講，佢話：喂你一陣出嚟，我想同你講幾句嘢咁樣。跟住我講幾句嘢啊，好啊好啊。咁出到門口啦，跟住佢話：哇幾型啊，點住煙。喂，頭先你喺入邊好串喎。跟住我話：串？我都冇同你講過嘢，我都冇同你傾過偈，串咩？跟住佢話：僆仔唔好咁串喎，嗱，而家俾3條路你揀，
個英文版咧，其實即係 miss 咗一樣嘢，其實佢真係俾3條路我揀嘅，唔係俾2條路嘅。咁我話邊3條路啊？第一條路你去捕王，第二條路你要揀5門4海。跟住我話5門4海，跟住話第3條路你可以揀酒咁講。跟住我話咁5門4海係咩嚟㗎？跟住話5嚿水啊，540蚊啊咁啊。跟住我話540蚊啊。跟住話係啊，靚仔。咁我話咁我要翻去同我啲同學斟喎，因為我真係冇咁多錢喺度喎。咁你入去同佢傾啊。咁我入翻去啦。咁啱我同學喺度，即係我第一個女朋友嘅細佬嚟嘅。咁佢咁啱佢係去打機，佢唔係成日去嘅。但係我就一個禮拜去4次到啦。佢咁啱嗰日喺度，跟住佢話：喂，Stephen 啊，佢哋出去揾你做咩事啊？我話呢啲古惑仔嚟嘅。呢啲古惑仔想屈我哋錢啊！我哋而家閃啊！唔好嚟喺度啦。跟住佢話係啊 Steve， 咁我哋點啊？我哋點算啊 Steve？跟住我話唔使驚，個巴士嚟到，咁我哋咪走咯。佢俾3條我揀啊。跟住佢話邊3條路啊？佢話我一係就叫我報王，一係就叫我去俾佢5門4海，即係540蚊咁解喎。跟住佢話咁點啊？我哋咁啊？跟住我話咁我哋咪揀第3條路咯。跟住話第3條路係咩啊？第3條路佢話我可以揀酒喎。咁梗係揀酒啦。我同你呢度即係雖然我得過6啫，但係我知道你有錢噶嘛，咁梗係問翻你走先啦。跟住佢話咁好啦，嗱，應該巴士到咗，我哋先行出去，費事即係面對佢哋咁耐啦，係嘛？我諗佢得2條友嘅啫，我睇佢都唔係多人嘅。跟住之後我行翻出去啦，跟住行翻出去個巴士站，跟住我話呢位哥哥你叫咩名啊？跟住我話我叫 Gary。Gary 係嘛？嗱，好老實，5門4海我真係冇啦，過6人錢我有，咁報王啊無謂啊，係嘛？咁你都係求財嘅啫。咁我而家揀第3條路，我而家揀酒。跟住嗰個巴士就啱啱到咗，因為嗰個機鋪面前啱啱喺前邊咧就係個巴士站。咁我同我仔一齊走啦，一齊跟我閃啦。咁跟住我都有啲擔心嘅，因為大佬你阻住我打機喎，阻住我打機即係等於殺完父母，知唔知啊？咁即係變咗我就即係有啲驚啦，有啲恐懼啦。但係即係我喺學校咧，喺我中學裏邊咧嚟咗好多台灣嘅 overseas 學生啦，即係海外學生啦，香港嘅有啦咁樣講。咁我翻去就同我啲同學講喎。咁跟住我有一個即係又係一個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兄弟。咁佢就同我講話，阿叔衰啲嘢嚟嘅，呢飯我唔再掂噶啦。咁樣講，跟住佢話呢啲人都係求財啫，唔使點樣理佢哋嘅咁樣講。但係佢話，但係我呢度冇力㗎。跟住我話我唔係話要你幫我，我意思即係話即係有啲擔心啫。咁我知道即係知道你喺香港都即係識啲嘢㗎嘛。咁跟住佢話，咁跟住咧我就喺數學班咧就我同一個台灣仔一齊坐嘅。都多謝佢嘅真係佢嘅名叫 Michael。跟住我話喂，咁點啊？我咁喎。跟住佢話有啲咁嘅事，得唔使怕。跟住我話唔使怕，我 OK 啦。跟住之後佢話唔使理佢。跟住我都冇再諗啦。佢話唔使理佢，咪唔使理佢咯。咁跟住有一晚佢就帶咗我出街，竟然俾我撞翻嗰個 Gary 喎。但係嗰陣時我係同個台灣同學一齊嘅，佢望都唔夠膽望我，跟住就縮咗佢，閃咗佢，咁跟住就走咗啦。咁我諗就佢個名一定會係 Gary 咯。咁即係呢樣嘢就發生喺我身上啦。咁文峰就有一次打電話俾我，跟住話
我而家攞咗個 P 牌，我過嚟同你即係食翻餐飯咁啦，好耐冇見啦。跟住我好啊好啊，跟住佢真係由翻攞鋪即係上北邊好遠嘅嚟，過嚟我呢邊都咁就即係過嚟我度啦。咁之後就坐低食飯啦，跟住就講下近況啦，點啊咁。但係跟住咧我就話：喂，呢排咧有好多古惑仔咧就係走去出嚟揾人錢喎，所以如果你知啦，阿文峰好中意打機嘅，佢同我一模一樣，我哋即係無機不歡嘅。咁啊變咗我話喂，如果你出去打機嗰陣時咧，我諗佢啲周圍都係㗎啦，佢已經嚟到我個學校嗰個浮仔啦。咁我諗你都唔例外㗎啦，佢哋周圍去㗎啦，啲友啊，兇殘惡勢又恐怖係嘛？咁跟住佢同我講，跟住佢話：唉，我上個月同我同學仔一齊 lunch time 嗰陣時已經被人屈咗啦。咁講，跟住我話吓，有啲咁嘅事，跟住佢話係啊，跟住我話喂，你幾多錢啊？每人屈咗4嚿咯，400蚊啊？有冇搞錯啊？頂佢個肺啊！唉，兄弟，如果你早啲同我講就好啦。跟住佢話點解啊？我冇，我喺學校識人啊。嚇！如果我早啲知道咧，我可以幫你擺平佢噶，佢哋屈唔到你噶嚇。我學校識人啊。跟住佢用咁嘅眼光望住我，跟住，唉，慘啦，都唔知自己應唔應該講呢番説話，因為你知噶啦，即係為人父母，如果知道你啲仔女同任何人出去玩嘅，或者即係知道佢係出去識人嘅，咁你都唔好同佢喺埋一齊啦。即係佢一定係壞人嚟噶啦，即係一定會係黑社會啦，係嘛？咁所以變咗唔知係咪即係其實都係因為搬咗咁遠啦，大家 distant 咗啦，同埋大家都係即係長大咗啦。咁啊，佢入咗大學啦，咁啊變咗冇再見佢啦，係咯，通過1、2次電話到啦，係咯。不過好 friend 我哋係咯，咁啊又玩 Risk 啊，日日即係佢又教我點樣睇百科全書啊。咁啊佢又問我喂，教我唱歌，跟住我話你想唱咩歌啊？咧嗰啲剩我一個咁啊，男女一齊唱嗰啲咧。跟住我話哇，男女一齊唱嗰啲啊，在你的心中孤單再找我。跟住我話哇，呢首歌我好少唱喎，因為我好少唱合唱歌喎，我平時 solo 啊嘛。跟住話係啊，呢首啦。跟住我話哦咁啊，好啊，得啦，我練好個歌詞，跟住話俾你聽啊。因為佢想溝條女啊嘛。咁啊，你知啦，以前卡拉 OK 嘅，以前卡拉 OK 就有一個電視機，即係成日真係 YouTube box 一樣嘅。咁啊個咪喺左邊右邊噶嘛。咁啊我哋坐台噶嘛，以前即係都唔會話租房噶嘛。咁啊我15歲已經去過卡拉 OK 啦，即係嗰台灣同學帶我去夜晚黑好過癮嘅。我飲可口可樂同埋飲呢個雪碧，但係日啲飲呢個澳洲好興一個叫做West Coast 嘅。West Coast 係咩咧？佢係一種生果白酒嚟嘅，但係有啲氣咁咯。咁啊中意飲嗰啲嘅。咁啊15歲已經入去卡拉 OK 唱歌啦。咁啊佢哋以前就坐大台嘅。咁啊有個 DJ 喺度就話唔該請19號台過嚟唱我愛 E.G. 班啦。咁個台啲人坐咗喺度嗰啲都係等自己唱歌啊，好即係飲酒好咩都好啦嚇。咁啊溝女好咩都好啦。咁啊大家都會等排隊唱佢自己想唱嘅歌咯。不過 anyway， 即係如果做翻中文版嘅話，我就想講一樣嘢就係阿周文峰，我知道你喺新加坡住緊，咁啊我都知道你係咯，應該有家有兒啦，係咯。咁啊希望你幸福希望你生活愉快，健健康康，同埋最緊要嘅就係開心啦，即係盡量啦咁祝福你啦。都講聲對唔住啦，因為我都唔知道 uncle 過咗身。如果我知道佢過咗身咧，就我一定會去佢個喪禮嘅。因為 uncle 真係好錫我，以前真係啦。我仲記得以前我哋去中國城嗰度飲茶，咁佢永遠都攤開個報紙嘅。咁攤開完個報紙之後咧，就話龍仔食嘢啦，好 nice 嘅。跟住我哋之後就買生果啊，食 barbecue 啊，過你屋企啊。
跟住我學點樣食馬拉嘢啊，咁啊你又教我點樣玩氣槍啊，我一齊同你啊中意聽中文歌啊，勁歌金曲啊，你教我好多嘢啊，咁啊有啲生果食晒啊，跟住俾阿敏姨鬧啊，佢話你哋唔飲水啊，你哋淨係掛住食晒啲生果咁好好嘅記憶啦。咁如果你有機會見到呢個 video 嘅話，咁喂同我講聲你近況點樣啊？因為我都想知啊，因為不嬲都即係覺得我哋即係we're there 係咯。OK，講到呢度啦，咁你哋希望你哋滿意啦。我希望講得同我英文嗰個版本差唔多啦。不過你哋知多啲，因為咧英文嗰個唔可以講得咁直接啊。但係我而家咁樣就直接好多，咁你哋可能開心好，聽得開心好多。OK，係咁。